嗰個金頭揭剃辭別咗孫悟空，就一直去到落家山紫竹林中，揾到觀音菩薩，就將呢件事報俾菩薩知啦。菩薩聽完就話：嗰隻葉龍本嚟係西海龍王敖潤個仔，因為縱火燒咗殿上明珠，佢父王告佢忤逆，天庭上犯咗死罪，係我親自見玉皇大帝求情救咗佢，要佢做唐僧嘅腳力啊！點知佢而家反為食咗唐僧一匹馬。好啦，等我嚟揾佢。於是菩薩就即刻降蓮台離仙洞駕長光，一直就嚟到應仇澗，停喺半空中低頭一睇，嗰個孫悟空仲揸住條鐵棍喺岸邊處大聲咁鬧。金頭揭剃就即刻到悟空身邊稟報：菩薩嚟咗啦！孫悟空聽到話菩薩嚟咗，一跳就跳上半空，指住菩薩就大聲咁鬧：哎呀，你仲話係七佛之祖，大慈大悲救世主喎，你點解使法術嚟害我啊？你呢個大膽嘅馬騮，忘本嘅猢猻啊！我再三幫你揾到個取經人嚟救你一命，你唔嚟答謝我，仲嚟我處吵鬧？係啊，你係救咗我，咁你等我老孫逍遙自在過日子就好啦。就算你要我做和尚，咁只要我盡心服侍唐僧就得啦。咁點解你就送頂帽俾個唐僧，仲教佢叫我戴住頂帽，而家變成個金剛箍箍正喺我頭殼頂度，你仲教佢念咩緊箍咒？等嗰個老和尚念完又念啊，念到我痛完又痛。你唔係靠害，哎呀，你真係害得我慘啊！你菩薩聽完就笑起上嚟，你呢隻馬騮啊，一向無法無天，不守教規，不受正果。如果冇啲嘢嚟驅促住你，邊個管得掂你啊？萬一又好似以前咁大鬧天宮，亂闖地府，惹出大禍出嚟，咁啊點算呢？所以要揾個金剛箍嚟收你，咁你先至會歸依佛門啊嘛。你話係唔係啊？咁係嘅，就算係咁啦。咁點解你係將嗰個有罪嘅葉龍放喺呢度成精作怪，叫佢食咗我師父匹馬？咁呢啲分明係放縱葉龍作惡啊嘛！唉，悟空，你啊知其一不知其二，冇錯，條龍就係我留佢喺度嘅，知我係為咗俾求經人做腳力噶嘛。你諗下，你師父嗰匹東土嘅凡馬，點過得萬水千山，點到得靈山福地啊？一定要呢隻龍馬先去得噶嘛。乜原來係咁啊！哎呀，菩薩你啊真係諗得周到啊！不過而家呢條葉龍因為怕咗老孫，都唔知你去邊處啦。菩薩就叫金頭揭剃過嚟，你去水邊同我嗌聲敖潤龍王、玉龍三太子快啲出嚟，南海觀音菩薩嚟咗，佢就會即刻嚟噶啦。金頭揭剃就去到岸邊大嗌咗兩聲，嗰條小龍就翻波跳浪出咗水面，變做人形對住菩薩禮拜。多蒙菩薩解脫救命之恩，我喺呢度久等都未見有取經人到來。菩薩就指住孫行者，呢個唔係取經人嘅大徒弟咯。哎呀，菩薩啊，唔係啊，呢個係我死對頭嚟噶。昨日我實在肚餓，食咗佢匹馬，知佢恃住有啲功夫，將我趕到絕晒，喊打喊殺，佢半個字都冇提過話取經啊！你又係啊，你又冇問我姓甚名誰，咁唔通要我老孫叩頭報個名俾你知啊？哎呀，我分明係問你係邊度嚟嘅妖怪，你又話你理我咁多啊？你賠翻匹馬俾我啦！你幾時又講出半個唐字出嚟啊？你如果講出嚟，我點敢匿埋呢？菩薩就對住孫悟空講：唉，你隻馬騮頭，你話專門認叻，講多句都方蝕底。
前面仲有啲要歸順你師傅嘅。如果再碰到咁嘅情況，你就要講明白係去取經嘅，咁就唔使咁勞心，自然會收服佢哋噶啦。呢次孫行者就心服口服，點頭領教。菩薩呢就將隻小龍頸下邊嗰粒珍珠摘咗落嚟，用楊柳枝舔咗啲甘露喺佢身上一揈，吹口仙氣，嗌聲變，嗰條龍即刻變咗匹白馬。菩薩就吩咐佢：你用心啲去了還業障，功成之後超越凡龍，還你今生正果。小龍就深深領會，菩薩就叫悟空帶佢翻去拜見唐僧，自己就打算翻去南海。嗰個孫行者見到菩薩要扯啦，一手捉住菩薩唔肯放。菩薩啊菩薩，我唔去啦，我唔去啦！西方路遠，又崎嶇難行，嗰個唐僧又係凡間和尚，一步一步咁行去，幾時到得西天啊？咁多災多難，老孫用乜嘢連命都俾埋佢啊？我唔去啦，唔去啦，講乜嘢功果啊？我唔制啦，我唔制啦！悟空，你當年未成人道，仲肯盡心修悟，今日脫咗天災，點解反而懶惰呢？你放心，如果碰到乜嘢傷身苦難之處，我應承你，叫天天應，叫地地靈。萬一真係難解脫，我親身嚟救你。你過嚟過嚟，我仲送你一件本事。菩薩講完，就將楊柳葉摘咗3片落嚟，放喺孫悟空嘅頭殼頂上，嗌咗聲變，就即刻變咗3條救命毫毛。悟空，如果真係到山窮水盡嗰陣，你就隨機應變，用呢3條毫毛嚟救你脫離苦難。嗰個孫行者見到觀音菩薩講咗咁多好說話，又俾咗3條救命毫毛佢，就高高興興多謝大慈大悲嘅觀世音菩薩。於是菩薩就香風繞繞，彩霧飄飄，翻返去南海樂家山。孫行者就拉住嗰匹龍馬嘅馬鬃毛，一直嚟到三藏嘅身邊。師父，有馬啦！三藏一見到隻馬翻嚟，就歡喜到跳起身嚟。徒弟啊，你邊處搵翻嚟噶？隻馬好似仲肥咗咁。師父，你仲好似發夢咩？呢匹唔係舊時嗰匹馬啦，頭先金頭揭剃，請咗觀音菩薩嚟，將應仇揀嗰條龍變咗做匹白馬，送俾你賽西天噶。而家仲未配有馬鞍，老孫係扯住馬鬃毛翻嚟嘅啫嘛。觀音菩薩喺邊度啊？早就翻咗南海啦。三藏就即刻望南禮拜，答謝菩薩大恩。拜完就起身，同孫行者執拾行李，準備起程。孫行者就請師傅上馬。三藏一睇，嗰隻馬鞍馬韁都冇嘅，咁點騎啊？悟空啊，不如搵隻船過去，到岸嗰邊再算啦。師傅，你真係不識時務嘅，荒山野嶺邊處搵船嚟啊？呢匹馬喺水處住咗咁耐，好熟水性嘅，你就騎上去當船用得噶啦。三藏啊無可奈何，只好爬上馬背，一直行到水邊。見到水嘅上流有個老漁翁，撐咗隻用枯木紮嘅木牌，順流而下。孫悟空就入下手喺度嗌：喂，老漁翁，過嚟過嚟，我哋係東土去取經啊！我師傅唔過得河，你嚟送佢過去。老漁翁即刻拍岸，孫行者就扶住師傅落馬，上咗木牌，連埋馬匹行李一齊上晒去。嗰個老漁翁輕輕一撐，如風似箭，飛咁快就過咗應仇梘，上咗西岸。三藏就叫孫行者解開包袱，攞出大堂嗰幾文錢鈔出嚟送俾個老漁翁。老漁翁一邊講：唔使錢噶，唔使錢噶，一邊就將木牌撐開，向住中流駛去。好快就蹤影全無。唐三藏就十分感激，心中就過意唔去，
一味喺度合掌多謝。孫悟空就話：師傅，使乜咁客氣啊？你唔認得佢啊？佢係呢度嘅水神，咁耐先嚟接我老孫，我都未曾打佢兩棍，而家免打就咪益咗佢啦，仲敢收我錢？唐三藏就半信半疑，爬上馬背，跟住孫行者就投奔大路。師徒兩個行下行下，不覺紅日西沉，淡雲繚亂，山月朦朧，滿天霜色生寒，四面風聲透體，已經係長途不見行人迹，萬里歸舟入夜時啦。三藏喺馬上見到一座莊園，就問：悟空啊，前面有人家，不如借宿一晚，聽日再起程呢？孫悟空岳高頭一睇，師傅，唔係人家莊園嚟噶，係間廟宇嚟啫嘛。講講下呢，就已經嚟到門口，見門口上面有三個大字李舍祠。入到裏邊有個白耶公就嚟開門迎接。個白耶公頸上掛咗一串珠，見到三藏佢哋呢，就叫聲師傅，請坐請坐。三藏就慌忙答禮，上殿去參拜聖像。呢個白耶公就係呢度嘅妙竹公，佢就叫童子獻茶。飲完茶之後，三藏就問：呢個廟點解叫做李舍祠呢？弊樹乃係西番哈必國界，呢間廟後邊有條村，成村人都好齊心立咗呢間廟宇。李呢就只係一鄉里地，舍即係一舍土神。每逢春耕夏耘、秋收冬藏之日，國家就辦三生花果嚟呢度祭社拜神，以保四時清吉、五穀豐登、六畜興旺。三藏聽聞就點頭誇讚：真係各地風氣不同。正所謂離家三里遠，別是一鄉風啊！我哋嗰度仲未有咁誠心呢。個妙竹公就問：師傅，仙鄉係邊度噶？貧僧係東土大唐國，奉旨意上西天拜佛求經嘅，路過寶方，天色已晚，故此借宿一宵，聽早就起程噶啦。我妙竹公聽見話係唐朝大國嚟嘅，就十分歡喜噃，一連舉句失迎失迎失迎，就叫童子準備齋飯。孫悟空嘅眼利，一眼就望見屋檐下邊有條晒衫繩，嗰個孫悟空一手就扯斷條繩，攞嚟綁住匹馬咯。個妙竹公呢就笑口吟吟咁問：你呢匹馬係咪偷翻嚟噶吓？呸！你呢個老家伙都講話不知高低嘅，我哋係拜佛嘅聖僧，點會偷馬得嘅？咁唔係偷嘅，點解又冇馬鞍又冇韁繩，要嚟扯斷我曬衣服嘅繩呢？唐三藏就慌忙走過嚟賠禮：老人家千祈唔好見怪啊，唔好見怪。悟空，你啊真係冇規矩。你要綁馬就問老人家借啊嘛，點解自己去扯斷人哋嘅晒衫繩嘅呢？老人家，我呢匹馬唔係偷嚟噶，我原來有匹白馬，馬鞍韁繩都齊全嘅，點知俾應仇揀嗰條葉龍吞咗。好彩我徒弟有啲本事，又求得觀音菩薩嚟捉咗呢條龍，叫佢變翻做我呢匹白馬。隻馬鞍韁繩都仲未配齊，故此我徒弟先至會扯斷老先生嘅繩啫。萬望老先生唔好見怪啊！長老，你啊千祈唔好在意，我老漢啊講下笑嘅啫。點知你嗰位高徒啊咁認真噶？係呢，我舊時都有幾個錢，亦都中意玩下馬，後尾因為家境不佳，又遇到火燭，故此流落到呢度嚟到做廟祝，侍奉香火。而家我仲留翻一副馬鞍同埋韁繩，呢個係我平日心愛之物，
就算點窮法我都唔捨得賣噶。頭先聽到老師傅講，菩薩都尚且救護條神龍，要佢變馬嚟孭你去西天，咁老漢啊點敢無所表示啊？等我聽日將馬鞍同韁繩送嚟俾老師傅使用，望老師傅唔好嫌棄啊！唐三藏聽完就再三多謝，童子又捧上晚齋，食完飯就各自返房瞓覺。第日一早，孫行者就起身提醒三藏：喂，師傅，昨晚個妙竹公啊，話送馬鞍同韁繩嚟，咁耐都未見嚟嘅。嗱，你陣佢追住佢啊，千祈唔好放過佢啊！都未講完啫，個妙竹公就攞住馬鞍同韁繩之類，凡係馬上一切用嘅嘢，無不齊備，放晒喺走廊嗰度。師傅，請笑納啊！唐三藏就十分歡喜，領受咗之後就叫孫行者去試下啱唔啱用。孫行者一睇，件都係寶物嚟嘅，心中就暗自歡喜，將馬鞍套上馬背，嗨，好似訂做一樣咁，吸冚。三藏就連忙拜謝嗰個妙竹公，妙竹公就慌忙扶起三藏，唔敢當，唔敢當，少少意思，何須拜謝啊？於是就請三藏上馬起程，行咗幾步腳，個妙竹公後邊就追住嚟，攞咗支馬鞭，雙手獻上，聖僧啊，我呢度仲有一條皮鞭，送俾你趕馬用啊！三藏喺馬上接過馬鞭，就連忙行禮嚟多謝噃。一擰轉頭就唔見咗個妙竹公，再望一望後邊一片空地。嗰間李舍池無影無蹤，只聽到空中有人講：聖僧，頭先怠慢晒，我係落家山山神土地，蒙菩薩差遣嚟送馬鞍韁繩俾你，望你努力西行，千祈唔好怠慢啊！三藏就嚇到快啲跳落馬，一你喺度叩頭禮拜，弟子肉眼凡胎，不識尊神尊面，望黑恕罪，多犯轉達菩薩，心蒙厚恩，心蒙厚恩。佢一邊講，又一邊喺度叩頭噃，叩到不計其數。旁邊真係笑到孫悟空肚赤，美猴王口都攰啦。佢一手拉住三藏，起身啦，師傅，人哋都走咗咁耐啦，邊時仲聽見你喺度叩頭祝願噶，咪喺度嘥氣啦。哎呀，徒弟啊，我喺度叩頭答謝，你就拜都唔拜一下，仲喺度笑我，你真係不成體統啊你！哎呀，師傅，你都唔知，山神土地好似佢咁咧，一見到老孫閃閃縮縮冇厘大方，我本嚟要打佢兩巴掌啊，打醒下佢啊，不過念在菩薩面上放過佢呢次咋。老孫冇打嘅身已經便宜咗佢啦，仲敢啊受我老孫一拜喎！師傅你又唔知啦，老孫啊自小做英雄好漢，從來都唔去叩頭拜人啊！咪講話呢啲芝麻咁大啦，就算玉皇大帝、太上老君，我老孫見面都係岌下頭嗌聲就算噶啦。唐三藏俾孫悟空噏咗呢幾句就冇厘味道，快啲爬翻起身。你隻馬騮冇性嘅，咪講咁多啦，快啲起程啦。於是師徒兩個又是向西起行，光陰似箭，一行就行咗2個幾月，又係早春時分，但見山林錦翠色，草木發青芽，梅英盡落，柳眼初開。師徒兩個一邊行一邊欣賞山野春光，不覺又已經太陽西墜，黃昏時候，見到冇幾遠嘅地方，樓台影影，殿閣沉沉。三藏就問悟空啊，你睇下嗰度乜嘢地方？唔使問啊，師傅，係和尚寺嚟嘅。咁我哋行快啲去嗰度借宿一晚啦啊！於是師徒兩個一齊去到前邊，果然係一間和尚寺，
呢間寺院好宏偉喎，層層殿閣，疊疊廊房，鐘鼓樓高，浮屠塔進，周圍種晒一行行嘅老松古柏。三藏就落馬，孫行者就放低擔行李，正係想前去敲門，裏邊就有個和尚走出嚟，三藏就企喺門邊嚟到行禮，個和尚就連忙答禮：失迎啊！高僧喺邊處嚟噶？請入方丈獻茶。貧僧係東土欽差，去雷音寺拜佛求經，嚟到呢度天色將晚，想借寶地住一晚啫。哦，請裏邊坐，裏邊坐。三藏就叫孫悟空拉馬入嚟。嗰個和尚一見孫悟空個樣，當堂打咗個冷震。拉起側唐僧就問：師父啊，拉馬嗰個家伙係乜嘢鬼怪嚟噶？哎呀，你千祈咪咁大聲講啊！我個徒弟性情暴躁，聽到你話佢係鬼怪，發起火上嚟好難收拾噶。哎呀，師父，咁你又係嘅，咁多人你都唔收啊，收埋啲咁嘅醜頭怪腦嘅人做徒弟嘅？你唔知噶啦，你睇佢個樣雖然係醜怪啲，至心地好好又有本事噶。和尚啊，無可奈何就帶三藏同孫悟空入去。入到裏邊，正殿上邊就寫住觀音禪院四個大字。唐三藏一見就滿心歡喜，就對個和尚講：弟子屢蒙菩薩聖恩，都未及叩謝，而家嚟到禪院就好似見到菩薩一樣，正好拜謝。嗰個和尚聽聞就叫道人開殿門，請三藏朝拜。嗰個孫悟空呢，綁好馬匹，放低行李，就跟埋三藏上殿。三藏跪喺地下叩頭。嗰個和尚就喺度打鼓，孫悟空呢見到人哋打鼓呢，佢就跳上鐘樓去撞鐘。三藏都拜完啦，和尚就收住鼓。嗰個孫悟空呢，敲鐘越敲越過癮，一時緊一時慢，一時大聲一時細聲，一時叮叮當當好似奏樂咁，一時打亂鐘好似嗌火燭咁。嗰個和尚就喺下邊嗌到：喂，禮拜完噶啦，乜你仲喺度撞鐘噶？孫行者先至掉低鐘錘，笑口吟吟咁講：你識乜嘢啊？呢個叫做早一日和尚啊，撞一日鐘啊嘛。點知個孫悟空咁亂撞鐘呢，已經將寺院嘅大小僧人、上下房長老嘈到通通湧晒出嚟，以為發生咗乜嘢事。有個和尚啊大聲喝：係邊個野人啊？喺呢處亂咁撞鐘啊！孫悟空啊，卜將喺鐘樓跳嚟，咩野人啊？係你孫爺爺撞鐘嚟玩下點啊？嗰班和尚一見到孫悟空個樣，嚇到成班跪晒喺地下。哎呀，雷公爺爺嚟咗啦！雷公爺爺嚟咗啦！雷公算得乜嘢爺爺啊？雷公仲個孫仔，我都嫌佢細啊！起身，唔使怕，我哋係東土大唐嚟嘅老爺。成班和尚就快啲行禮拜見，後尾見到三藏行過嚟啦，大家先至定翻啲。於是本寺院嘅院主就出嚟請佢哋入方丈室飲茶。嗰個院主呢就獻上香茶，又安排齋飯。嗰陣後邊有兩個小童就扶咗個老和尚出嚟嘅噃。嗰個老和尚呢老到牙都甩晒，駝背彎腰，老眼昏花，成面都巢晒皮。至衣着十分華麗噃，頭上戴住嗰頂僧帽呢，上邊仲鑲咗粒貓眼咁大嘅藍寶石。成班和尚一見到佢呢，就喺度嗌：師祖嚟啦，師祖嚟啦！三藏就連忙施禮。嗰個老和尚十分客氣：頭先小徒報知話東土唐朝嚟咗位高僧，我就趕出嚟拜見。哎呀，老院主恕罪啊！貧僧輕做寶山，不知好歹，望老院主多多包涵。不敢，你係東土嚟嘅，
係咯，東土嚟呢度有幾多路程呢貧僧出長安到邊界有5000幾里路，過兩界山，一直嚟到呢度，已經行咗2個幾月，又有5、6千里路先嚟到呢度啊！你哋已經行咗萬里路噶啦，貧僧連山門都未出過，正所謂坐井觀天，虛度一生咯。老院主，你高壽幾多呢？我都270歲咯。孫悟喺旁邊就插嘴咯，200幾歲，都唔知係我第幾代嘅兒孫。唐三藏就救佢一眼，拉側佢講：哎呀，你唔出聲啊，冇人話你啞噶嘛，你咪喺度亂噏得罪人啊！嗰個老和尚咧就問孫悟空：你呢位長老又有幾大年紀呢？我幾大自己都唔記得啦。嗰個和尚以為佢講笑，就唔在意冇再問噶啦。嗰陣有2個小童就送上香茶，茶盤係楊枝玉盤，上面放住3個法藍鑲金嘅茶盅，另一個小童呢就攞住個白銅茶壺嚟沖水，沖咗3杯香茶，水甜茶靚，清香撲鼻。三藏喺度稱讚啲茶具咁精緻，茶又靚，真係美食美器啊！嗰個老和尚就客氣一番，見笑，聖僧係天朝上國，奇珍異寶都見得多啦，好似呢啲咁嘅嘢，又何足過獎啊？係咯，聖僧喺上邦嚟，有乜嘢寶貝帶嚟，借俾弟子開開眼界啊！我哋東土冇乜寶貝，就算係有，咁都路途遙遠，都冇帶嚟啦。孫悟空就喺旁邊插嘴啦：師傅，前日我喺包袱嗰度見到嗰件袈裟，嗰件咪寶貝嘅，咪攞出嚟俾人哋睇下咯。嗰班和尚一聽講話袈裟，個個喺住揞住嘴偷笑。孫悟空就問：你哋笑咩啊？企喺老和尚側邊嗰個院主呢就話：我哋頭先聽你講話袈裟係寶貝，所以大家覺得好笑啫。你唔知道啦，我哋呢度呢第樣就冇乜出名嘅，啲袈裟呢就算我哋呢一輩咁都每個人都至少都20、30件。如果論我師祖喺呢度做咗250、60年和尚，足足有700、800件啊！師祖，不如攞出嚟俾呢2位睇下。嗰個老和尚就一時賣弄，就叫人打開庫房，一抬就抬咗12大櫃出嚟，放喺天井度，開咗鎖，兩邊放住衣架，四圍仲拉滿晒繩，將佢嗰幾百件袈裟一件一件掛出嚟，請三藏嚟睇咯。